個 Dr. Mama 博士。好啦，農曆新年就到啦，咁我哋梗係要 prepare 自己做到最好啦，健康上啊，外觀上啦，點樣我哋練到我哋面部咧，所有啲肌肉都夠緊啦，唔好令佢鬆弛啦，因為鬆弛就係顯老啦。年紀過咗尤其是35之後咧，就容易塊面唔覺意咁樣圓狀啦，同埋有啲肉掉咗啦，法令紋又現咗深咗咁啦。今日咧就提下大家幾個，尤其是 work on 我哋嘅下半部嘅面部嘅美態好啲。咁我都係中意用呢個綠色嘅晶石嘅，咁因為咧佢用力咧比較容易啲啦，同埋係順啲咁樣樣。咁第一個位置咧，就一定係呢一個位嘅啦 ，OK？咁我哋咧就可以好簡單咁咧，其實我中意用個 pointy 嗰邊咧，就掃上去，跟住咧就喺依度去到個尾嘅耳仔後邊嘅尾端，咁，然之後去到尾端嗰度就喐一喐佢，咁總之喺呢個下顎骨呢個邊邊咁樣。做佢5至10次，又係用啲陰力咁樣，用少少力咁啦。呢邊都係咁樣樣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幫我哋收緊翻嗰個肌肉啦。因為如果個面部下垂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個法令紋又深啲嘅啦。第二個 step 咧，就係咧，我哋可以我哋個牙骹肌肉啦，佢哋叫骹肌啦，OK？牙骹肌肉。如果你唔知你擘大個口你 feel 到嗰個位有喐嗰個咧，就已經牙骹肌肉就喺呢度啦。因為咧呢個位咧係好容易啲肌肉咧，你夜晚黑如果有磨牙你都唔知啦，佢呢度會一路嗰嚿肌肉變得腫大喎，唔係腫啦，不過係會結實咗嘅，咁就會嘭就影到你塊面圓啲啦。咁所以咧最簡單我又係中意用呢塊咧，就係咁樣樣咧，個大嚿丫叉向上，去到拉到上去，由呢度咁樣樣拉到上呢個位，然之後打圈喐佢，又係做5至10下咁啦。咁兩邊都係咁做啦。你覺得酸酸痛係啱㗎。第3個位咧就係呢個法令紋呢度嗰個位啦，呢度咁樣樣 ，OK。咁咧你又可以用個肥丫叉嘅呢邊，又或者用呢邊都得。咁視乎你中意啦。咁我哋又係喺呢個法令紋咁樣拖過去，啱啱你個胭脂位或者呢個叫做咩顴骨位，咁樣拖埋去，又係收緊翻呢一橛嘅肌肉啦。呢度又係拉翻佢上去啦，又係每邊5至10下咁樣樣就可以㗎啦。如果你懶 ，OK， 呢個係最快手嘅方法。咁用呢個咧係好舒服嘅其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個雲精 ，OK， 咁咧就係撳住佢戚上去。跟住壓大個口，咁又係做5下啦 ，OK， 咁就得㗎啦，唔好懶啊！爭啲唔記得咗提一提大家，通常我哋做呢個面部按摩咧，最好咧就係搽咗油先，我最中意 squalene 油啦。咁而家如果天氣乾啲嘅話咧，咁我就會用呢個perilla oil 啦，即係紫蘇葉油啦，咁樣樣。咁搽咗先 ，OK， 咁拍咗落去或者打圈咁樣先至做按摩係最好嘅。嗱，我而家咁樣做咧，因為我今朝搽咗啦，同埋即係面部唔乾 ，OK。但係咧，因為為免拉扯咗啲皮膚咧，咁就唔好傷到個皮膚，所以就最好就係搽油先嘅，OK。